唔好打擾老公。Bobby 平安健康慶康。呢兩位仁兄喺度做緊咩交易呢？國家可啦，你擔咗咩國家可啦翻嚟？ 6 liter 嘅奶味可樂啦，奶味國家可啦，唔係酒味啊！奶味，椰奶味。淨係馬來西亞有得7人。 Rasa asli 啊，original flavour，啥卡字6個 liter。嚟醫下肚先。福州人啊，係啊。講幾句福州話嚟聽下。問我呵，問啲好冇？唔係呢個福建話咯。福州啊，食bà妹，食bà妹，食巴妹，炸衣呵。呢度有各種福州菜，仲有埋各種福州食品，福州麵線、紅酒麵線、福州撈麵，各款醬料。有嗰個煙皮豬肉，煙皮包。好似鮮會味，新鮮嘅 fresh，好有技術味啊！係咪專門酒嚟嘅？好飲㗎，係冇啊，少少。加落去啊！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啊好啊，加少少啊！冇你少少好啦，冇俾咁多啊。個調酒師唔知有冇昆我啊？口唔表情嘅。以前我變晒可樂㗎。係喎，呢個係真正嘅可樂。開心心啊！我哋14個人總共食咗424蚊，味道還可以啦。喺邊度啊？樹林，有冇同我影相嘅？呢個紅樹林係唔係紅色嘅樹嚟㗎？係啊，白溝。嗰個紅樹係紅色嘅。呢個紅樹，嗰個係紅樹，呢個係紅樹林。仲要買飛，跟住先可以入。嚟，過嚟紅樹林。佢哋唔知道叫咩？我哋紅樹林行街啦，睇樹啊！我哋紅樹林睇樹，睇樹唔係睇馬騮啊！馬騮好多樹又好多。蟹嘅上高有隻蟹，你話蟹嘅下低係蟹啊！你再講個，睇到蟹就係蟹。你話蟹嘅上邊有蟹定係蟹嘅上邊有蟹啊？哎呀，犀利啊！Hanging Bridge。你好似俾人困住咗好冇？落錯金啊！你個大 monkey 走咗上嚟啊！你嘅我啦，活丹仔嚟啊！嚟欣賞下呢片紅樹林，大自然嘅生態環境。睇下個紅樹林入邊匿埋咗啲咩可愛嘅嘢呢？係彈塗魚啊！係咯，唔好打擾浸。唔好打擾老公。呢個生態公園都幾大㗎，沿住呢個平台呢，可以近距離咁睇周圍嘅野生動植物。平台嘅盡頭呢，有個亭仔，可以喺度休息。靜靜地咁睇下呢條河，放空，聽下大自然嘅聲音，都幾舒服㗎。呢度就係平台嘅另一邊。我係真係人樣嚟㗎。哇！魚點樣叫啊？其實佢唔係娃娃魚嚟㗎，佢叫彈塗魚。
繼續行下行下，喂！突然間有條蛇啊，係真蛇嚟㗎，唔係鞋帶嚟㗎。有個小小嘅 tips 啊，大家嚟呢度呢，記得要帶蚊怕水啦，因為真係好多蚊㗎。好，出發去下一站。大伯公觀音，嗰個童子孫悟空、豬八戒、唐三藏，你同阿唐三藏一齊啊？呢個係全馬最大嘅大伯公石雕神像。入廟拜神，大伯公居高臨下，波比波比，波比波比，平安健康慶賀慶快樂。快樂！阿學驚阿大伯公識唔識聽㗎？又唔係福建廟嘅，係啊！健康快樂，幸福慶賀幸福，唔是幸福咩？慶賀是韓國嘅。中國人嘅傳統文化，燒香拜佛，祈求上天保佑，平安健康、幸福快樂。呢個大伯公廟呢，比我想象中嘅真係大好多啊！除咗有超大嘅大伯公、觀音娘娘、媽祖雕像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其他嘅雕像活靈活現。如果拜拜祈福呢，呢度仲有啲土產店俾大家去行下消費。然後竟然仲有個 food court 喎，我哋都行到攰咗，入嚟休息下揾嘢食。下午茶時間，有炒粿條、阿三辣沙，仲有 ABC。阿三辣沙好唔好食？唔知啊，我食阿三唔轉。ABC。好凍。食飽之後繼續行。其實呢度呢，真係有各方神明俾人供奉嘅。我哋入去呢一間廟拜拜，發現有部祈福機，掟錢，撳掣，鼓聲響起，再響下個鈴，俾中西嚇到添。發現有條龍喎，呢度龍，呢度仲有好多嘢睇。入去入邊睇下先。你哋估下呢兩邊咁精緻嘅畫係咩嚟嘅呢？睇清楚，其實係地獄嚟㗎。18層地獄，一層一層咁介紹俾你知。仲有孟婆亭，唔使驚，到平安橋啦！喂，竟然仲睇到海龍王同阿龜丞相喎！想求姻緣嘅，呢度仲有月老崖。穿過呢個拱門呢，有個塔，上去睇下。上到頂樓望出去，係個無敵海景啊！喂，竟然仲有泰國四面佛喎，犀利犀利！我有 show 啊，做關公啊！
有鬚都可以做貂蟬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上到嚟大伯宮嘅背後，呢一層呢都有好多尊雕像，喺呢度望出去呢，又係另一番景色。行完大伯宮廟呢，返到停車場，呢班人竟然睇到呢個奇景啊，係天空之鏡啊！咁啊，梗係要發揮下啦！武林高手都出埋嚟啦！喺度呢，可以睇下海，睇下彈塗魚喺度彈下彈下，睇唔睇到啊？多有兩哇！咁多嘢啊！呢個啤酒車啊！泰哥大泰哥嚟。呢個係老虎嚟㗎。哇！呢個睇住夕陽嚟飲老虎啊！哎呀，搞壞晒呢班人，搞壞晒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咧？啊？呢個呢個壞咗好耐㗎啦。實爹咧？諗緊啊，邊一根好食？太陽落山啦，夕陽無限好，一眨眼就天黑啦。睇下夜晚嘅大伯公廟，開咗燈都好靚噶。咦，歐巴，真係搵到一間食沙爹嘅喎。歐巴喺度燒緊沙爹俾我哋食啊！睇上嚟幾唔錯啊！除咗沙爹呢，仲有炒飯、炒麵啊、魚啊之類嘅。沙爹嚟啦，大家迫不及待試一試。睇佢燒得幾靚。沙爹 OK 冇？ OK， 好好味啊！有咁好味。羊肉沙爹都幾好食，一串接一串，一下就掃晒啦。我哋仲點咗呢碗麵，不過唔記得咗佢叫咩麵，都係雞肉沙爹最好食。下一集我哋終於嚟到 Pantai Remis 啦，仲會帶大家去買海鮮、食正嘅、買手信。睇到呢度嘅朋友仔，記得俾翻個 like 支持下啦。仲未 subscribe 嘅就快啲 subscribe 啦！